各位同學，我哋而家試一試咧，用我哋啱學完嗰啲函數咧，就做呢個練習。譬如話咧，我哋想計下咧，就每一個人中英數加埋個總分啦。咁我哋好簡單咧，就可以選咗嗰個總數嗰個範圍啦。跟住撳一撳自動加總個掣，咁就做晒啦。另外咧，我想計一計咧，就205分咧。咁喺呢個範圍裏邊呢，係排第幾名呢？咁可以等於啦，咁跟住呢，就打個函數 R 啦，用呢個 rank 咁就見到啦。double click 兩下，跟住我就選205呢度啦。comma，再選呢個範圍。跟住呢，就可以撳一個掣就 F4啦。我鎖晒呢個範圍啦。點解？因為我哋驚住佢抄落嘅時候呢，就 F2會變咗3，15會變咗16，咁所以呢個範圍就會唔啱噶啦。我哋剔佢啦。我哋今次抄落呢就會啱。另外呢，我想計下呢，出席中文科考試嘅人有幾多個呢？我哋咧就可以用嗰個計數嗰個函數啦。呢度呢就已經有嘅。呢個啦，計數count啦。不過範圍唔啱嘅，我哋只需要選個啱嘅範圍。剔啦吓，做咗啦。可以抄過去。跟住呢，就揾最高分嘅。呢度都有嘅，揾個最大值。個範圍又係唔啱嘅，我哋選翻啱個範圍，剔，就可以拉過去。跟住呢，揾呢就第二高嘅。第二高呢，就喺呢個常用呢個就冇噶啦。我哋呢就打落去，等於啦，打 L 啦，見到個 large，double click，選個範圍。跟住呢，由於第二高啦，於是呢，我哋就 comma 2，剔，做完啦。其實又係咁樣抄過就得噶啦。不過其實呢，如果快手啲呢，可以做晒一次個字抄嘅。嗱，我做晒下面啲咯。呢個呢，揾第二細嘅，用個 small 啦。又係選個範圍，就 comma 2。做完啦。跟住呢，就揾最細嘅，就喺呢度見到有最小值啦。我呢又選個範圍啦 ，Enter 啦，做完啦。平均呢，就常用嗰個幾個掣都有嘅平均值。又只需要選個啱嘅範圍 ，Enter 呢，做完。不過呢一個呢，就可能你唔需要咁多小數位嘅，校長唔需要睇咁多小數位啦。撳下呢個掣啊，俾少啲嘅2個位啦。median 呢就要打落去啦。M 字啦。如果都已經呢個 median 喺度啦，撳兩下，又選個範圍啦。Enter 啦，搞掂。另外呢，呢個用個揾下呢，即係點個分數出現次數最多嘅，用呢個 mod 啦 ，MOD 呢個，又揀呢個範圍。又做完啦。我都話啦，一次過拉過得嘅，算咗佢一次過拉過去，搞掂晒。另外呢個揾下呢，一班裏面幾多個學生呢？我都要數下呢，究竟有幾多個人名啊？呢度呢，我就用個 count A 啊，用個count A 呢就數文字嘅。頭先 count 係數數字嘅，呢個數啲文字。你見到我數14個，做完晒啦。大家可以試一試。